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啲白蘆筍咧要點樣去處理嘅咧？咁你買咗翻嚟啦，咁你係要需要將佢批咗面嗰一陣嘅，咁同埋咧要將佢下邊咧呢一邊咧呢一度咧要吸走咗佢嘅。咁咧其實咧你就一定要批皮嘅喎。咁咧其實咧佢嗰啲皮咧，咁其實咧嗰啲皮咧都係幾硬下嘅。咁佢同綠色嘅蘆筍咧就好唔同嘅。咁普通綠色嗰啲咧，你係可以成條煮嘅。咁但係白蘆筍咧，你一定要批開，批咗佢個面嗰一浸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批埋最後呢一條，同埋切埋後邊嗰度。咁咧我就批咗啲皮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大家買嘅時候咧，買嗰啲蘆筍、白蘆筍咧，就唔好買得咁幼啦。因為如果咧唔係咧，你批完之後咧，咁其實咧佢都唔係剩翻好多嘅啫。咁你睇我呢個都有係我嘅手指，比我嘅手指仲要粗嘅。咁我都已經係好肥噶啦，你都見到啦。咁佢都係，咁所以批完之後咧，都仲有好多喺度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選擇咧用最簡單嘅方法去整佢嘅。咁就係咩咧？就係用滾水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等佢烚熟啦。喺呢一邊咧，咁煮緊白蘆筍嘅時候啦，咁咧我就會咧通常咧會預備定咧一陣間煮荷蘭汁需要嘅嘢啦。咁啊一般嚟講咧，我就可能用牛油啦，或者荷蘭汁咧去點呢一個嘅白蘆筍嘅喎。咁其實好簡單啦。咁個荷蘭汁整好啦。咁其實我哋啲白蘆筍咧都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咁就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淋埋啲荷蘭汁上去。咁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好啦，我要開餐啦。